依家我哋要進入一個放鬆同埋平衡嘅狀態。請你合埋雙眼，深呼吸幾次，放鬆你嘅身體同埋心靈。你嘅呼吸變得平穩同埋有節奏感。當你吸氣嘅時候，感受到新鮮嘅空氣進入你嘅身體。當你呼氣嘅時候，感受到壓力同埋緊張感隨之而釋放。依家我哋要專注喺你戒煙嘅目標。想象一下，你已經成為一個強大嘅非吸煙者。你嘅身體充滿咗健康同埋活力，你嘅呼吸變得自由同埋清新。喺你嘅想象入面，你見到自己身邊有一個盒，裏面裝住你曾經用過嘅香煙同埋打火機。你決定將呢個盒推埋一邊，遠離你嘅視線同埋思想。依家想象一個美麗嘅風景，你正在享受自由同埋健康嘅視覺。你感受到陽光溫暖咁樣照射喺你嘅面上面，微風輕輕吹拂住你嘅皮膚。喺呢一個美麗嘅風景入面，你感受到內心嘅平靜同埋力量。你知道戒煙係對自己嘅一個禮物，一個令你更加健康同埋自由嘅決定。而家等我哋用一啲暗示去加強你嘅決心。喺催眠狀態入面，你嘅潛意識將會接受呢一啲暗示，並且將佢轉化為現實。我係一個強大嘅非吸煙者。每一日，我感受到健康嘅活力喺我身體入面流動。我對吸煙失去咗興趣，佢對我毫無吸引力。我有能力控制自己嘅行為同埋決定。我選擇呼吸住清新嘅空氣，等自己充滿能量。我對自己嘅健康同埋幸福負責。我相信自己嘅力量，並且知道我一定可以成功戒煙。而家等呢啲暗示深深咁樣植入你嘅潛意識入面。當你醒返嘅時候，你將會保持呢一啲正面嘅諗法同埋意圖。而家逐漸回到清醒嘅狀態。喺完全回復清醒之前，我將會數3聲，慢慢咁樣數。1，準備返嚟清醒嘅狀態。2，眼皮越嚟越輕，越嚟越輕。3，慢慢張開眼睛，回到當下呢一個空間。